為咗多謝咁樣一直以嚟支持同埋捧場，今日特別舉行咗香港學仔公兒童劇省呈現嘅中年好聲音3王者謝票嘅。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司儀媽 B 頭，第一次多多指教。咁期待已久嘅中年好聲音3登峰之戰王者終於誕生咗啦！大家開唔開心啊？叫我啊！咁再次恭喜所有嘅得獎者，同埋咧，我收到個好消息喎，都係啱啱先收到嘅啫。咁好開心，就係咧登峰之戰呢個決賽跨平台收視錄得25.1點啊！觀眾人數超過162萬，係咁耐以嚟最高收視嘅一次，又係中年好聲音3裏邊。熱烈支持掌聲！首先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好開心，今日我哋有邊個咧？就係冠軍黃渤、亞軍張雨晨同埋季軍劉洋，佢嚟到現場㗎。咁當然仲有我哋嘅師兄師姐啦，就係中年好聲音1嘅梁啟豪、林子瀚，仲有中年好聲音2嘅歌手陳千文嚟到將軍澳中心呢度同大家見面㗎。大家一定好期待啦，係咪啊？知道大家尋晚咧仲未聽得夠喉嘅喎，今日難得嚟到將軍澳中心呢度，陣間中年好聲音3登峰之戰嘅冠啊季軍，為咗答謝大家，就會同大家一齊獻唱㗎啦，等大家可以大飽耳福。咁亦都喺表演之前，不如我哋介紹下我哋嘅嘉賓先啦，包國峰老師同海怡老師。咁我哋就可以問下，究竟喺呢9個月裏邊，喺評審心目中，中年好聲音3嘅7強係點樣嘅咧 ？Hello， 肥媽。Hello。海怡老師。好，我哋先問下肥媽，你覺得喺呢9個月裏邊，見到佢哋有冇咩突破咧？唔同嘅。大家都見到啦，佢哋直情蛻變啊，乜突破啫？直情係有一粒蛋變咗一個大蝴蝶，彩色嘅蝴蝶飛咗出嚟啦，係咪啊？好犀利啊！真係好犀利！我琴日啊翻到屋企已經點幾鐘啦，然後翻到屋企咧，同我屋企2個妹一個妹夫鬧交，睇住佢哋3個喺度鬧交咧，鬧到4點鐘天光，我2個想死啊！係鬧咩交？而家鬧咩交咧？嗱，我喺外國翻嚟嘅，我個妹同埋佢先生，佢先生係外國人啦，加拿大人啦，佢就好中意黃渤，佢話黃渤應該贏。咁我另外有個妹咧就話肥仔應該贏咁啊！劉洋係啦，咁啊另外嗰個妹咧就話唔係啊，我由第一集睇到而家嘅張雨晨應該贏。佢哋3個喺度鬧交啊，然後咧就開晒啲紅白酒出嚟飲到4點啊！咁你咩嘢人嚟嘅？咁佢話點解呢樣？點解嗰樣？點解嗰樣？我話嗱，人就好公平嘅，大家冚唪唥都有眼睇嘅。嗱，我又唔怕得罪人，我又唔怕。咁你有冇報警啊？屋企？點報啫？我翻到屋企都，我哋飲茅台飲嘢都飲到點報。係啊。翻到屋企再飲到4點。係咪先？佢哋喺度3個人係咁鬧交喎，又雪定啲白酒，又開咗啲紅酒，又擺定啲芝士。佢3個喺度鬧交，我係咁喺度飲到4點，我同我隻狗都頂唔到啦，咁啊翻去瞓覺。瞓到今日11點啊！真㗎，我屋企就3件嘢夾埋幾多歲啊？我都70幾啦，你咁我妹最細嗰件都61啦，有冇搞錯啊？3條老嘢係咁喺度鬧交，好黐線。係總之個結論咧，個結論就係3個都贏咗咯。冇錯啦，3個都贏，其實能夠行到中年好聲音嘅7強都係贏咗啦。海怡老師咧，你覺得佢哋琴晚嘅表現如何啊？真係冇得頂啦，同埋我覺得佢哋最大嘅分別係由我先見到佢哋行出嚟嗰個氣場，同佢尋日喺啟德嗰個氣場已經係2個人嚟，判若兩人真係，所以真係好開心見到佢哋呢個成績。係咪爆發晒出嚟有啲爆炸力？完全係啦。阿劉洋真係蛻變得好緊要，成座科拜科嗰啲出嚟啊嘛，即係直情係個火車頭咯。哇！琴日佢跳舞跳到識得咁跳嘅喎。咦喂！晒譜。之前係咪未見過㗎？下次可以合唱我明啦，有冇機會咧？2個一齊合唱。係咯。跳一齊。點會冇機會啫？任何嘅中年
年好聲音都有機會同我合唱嘅。驚你啊！咩紅館啊？啟德萬人啊！咁周 Sir 好唔好啊？你覺得點樣咧？我就好懷緬咧，尋日喺啟德啲聲，可唔可以俾翻啟德啲聲嚟喂？多謝啊！嗰啲咧上面嗰啲咧，我真係要好多謝咧，就係中三所有嘅參賽者，特別咧就係尋日嘅7位參賽者啦，係佢帶領住我哋，帶領住觀眾一齊闖入啟德。冇好難得，但係我一定要多謝嘅，大家俾啲掌聲嘅中年好聲音1，中年好聲音2，如果冇1、2，係唔會有3嘅中年好聲音3，仲會有中年好聲音4啊！大家係啊，今朝開始報名啊，獎門人話㗎係啊，係喎，今朝8點鐘開始嘛，佢話係咯，你哋會唔會報名啊？報名啊，記得啊，機會係留翻俾有決心嘅人㗎。咁多謝你哋可以到台下休息。好，多謝晒。走得啦。唔係休息啫，唔係走得，唔好講。有機會可以去到你嘅演唱會或者有歌出咁樣。我希望我好希望可以同所有你哋中三嘅同學大家一齊進步咯。好感謝我哋台前幕後嘅所有嘅工作人員。台中。